大家攰可以坐下，瞓個晏覺咁都得㗎。呢度係一念館係咪？一念館啊，你啲畫好靚喎，多謝啊！仲有好多唔同嘅 style 嘅，仲有咧呢一幅咧係可能未乾嘅，因為咧我係早幾日嚟到呢間房，睇到成個感覺，我先至諗到呢一個嘅 concept，所以跟住先翻屋企整嘅。所以我係今朝先攞嚟，係啱應該乾咗先攞嚟，所以係好新鮮嘅呢個。即係希望大家可以喺度停頓一下、休息一下，即係感受下嗰種嘅睇完啲畫或者睇完啲 description 有啲咩嘅感覺啊，或者有啲咩想法啊，可以喺度靜思己過。